哇！呢啲先至係真正嘅海景單位啊嘛，係咪先？各位老細，新年快樂！各位老友，我係 Sunny，今期嚟到珠海唐家灣啦。嗱，啱先喺嗰度行過嚟㗎，嗰個位咧就係我哋隔離海岸嘅銷售中心。咁我行咗60米就到咗佢哋嘅商業街啦。嗱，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隔離海岸嘅商業街。咁咧，大家喺出邊其實望到嘅，我哋基本上成個叫呢一個位置咧叫做格力海岸小鎮嚇。咁佢入邊嘅商家咧開咗大概有90% 到咧。跟住喺呢個位置正對面望過去嘅話，就係我哋成個海濱公園啦。即係你嚟到唐家去玩得比較多嘅公園就係呢個公園啦。佢非常之大㗎嚇，就係喺我哋呢個小區嘅對面嘅啫。咁我哋今期嚟到呢一邊咧，就唔係影商業街嘅，會拍翻隔離海岸依家嘅第7期最新產品2026年啦嘛，影翻啲新嘢俾大家。咁佢依家賣緊嘅價錢係21000到26000左右嘅。咁我哋係全部一線海景單位。咁上去個單位之前啦，俾大家睇一睇佢依家現時有嘅我哋嘅一個隔離海岸小鎮嘅商業體嚇。咁大家可以見到佢依家入邊基本上咧，市面上比較多見到嘅類似賴雪啦、星巴克啦，咁全部喺我哋呢一個商業街係開咗噶啦。喺一邊一成條落去都係嘅，全部都已經開晒噶啦。所以其實你依家響隔離呢一邊嚟講，基本上佢可以做到一樣嘢，你喺呢度住，亦都可以喺呢度消費。咁呢啲係僅限於普通消費啊。如果你話我想要更加大型嘅 shopping mall 嚟講，你要去翻其他地方啦。因為我哋呢一邊係一個比較簡單嘅街式嘅商業區嚟嘅。咁我哋正前方嗰度就係5期，加隔離過去就6期，再過去嘅話咧就係第7期嘅啦。咁如果你由第7期步行到呢個商業街嚟計嘅話咧，我哋講緊行路啊，大約就5分鐘左右去到呢個商業街嚇。咁呢一邊係頭端嚟嘅，咁頭端佢係一個比較細型嘅商業體啦。跟住過翻呢一邊就有啲富華里嘅 feel 係嘛，即係成個街式嘅商業區嚟嘅。咁呢一邊成條街落去，我哋係以飲食類為主嘅。咁你無論係茶餐廳啦，或者重飲食啦，或者係茶餐廳，全部都有賣嘅。喺呢成條街落去都係嘅。跟住行到最拉尾嗰個位，就我哋第7期嘅。咁我哋就唔帶大家兜埋呢條街啦，因為途比較長嘅，由街頭行到街尾都要成5分鐘。而且基本上你見到嘅呢啲商家全部都有賣㗎啦，包括2樓、3樓、4樓都開晒嘅。咁除咗呢一點之外，我哋呢個商業街最對過去嘅話，會有一個最新嘅格力嘅商業嚇。咁佢就今年年底開業啦，2026年嘅年底開業。咁佢呢一個商業體，我哋係由華發以及珠海免稅共同去招商管理嘅。咁佢係嚟緊佢嘅商業配套會更加嘅高級些少啊。咁呢一個依家現有嘅係比較平民化嘅，即係大家簡單嘢食係 OK 嘅。咁如果要高端少少嘅商業體嚟講咧，我哋期待今年年底啦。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，直接上翻去睇一睇7期嘅示範單位究竟如何。Let's go！哇！呢啲先至係真正嘅海景單位嚟㗎嘛，啱唔啱啊？各位老細，嗱，Sunny依家就上咗嚟隔離海岸7期啦。咁我哋啱先即係望到呢個景觀咧，就喺2棟嘅20樓嘅一個位置。咁你依家無論買翻我哋7期嘅3棟或者2棟咧，起碼去到10樓以上。因為點解咧？大家去睇翻我哋正前方嚇，
我哋落邊呢一度咧就有一個6層高嘅商業體啦，咁預計就今年年底會開業嘅，即係講緊26年年底。咁佢6層高，如果我哋減翻7樓到8樓都望到海景，但你望海景嘅同時咧，都可以望到商場嘅蓋，就冇咁舒服嘅。即係如果我哋揀高些少10樓，你就可以似20樓咁樣一望無際，可以望到成個海景嘅。加埋我哋可以再睇多啲啦。斜角望過去白色建築物嗰度咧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嗰度係隔離海岸嘅早期商業，叫做海岸小站嚇。咁再遠些少咧，有個圓弧形嗰個位置啦。咁就係屬於我哋一個叫做私家遊艇碼頭嚟嘅。咁呢個都係發展商起嘅嚇。咁回歸正題，睇翻我哋成個130平方嘅內籠佈局，大家可以感受下呢個半圓形嘅露台嚇，佢唔係 U 字形，係叫做半圓形嗱。我係依家呢個圓嘅端頭左右兩邊係都算幾誇張下嘅。咁發展商嘅板房咧係做咗一個叫方窗嘅設計啦。咁我哋一步一步睇落去。咁呢個客廳嘅位置其實都算還可以嘅。但係佢就唔算闊嘅。呢個客廳大概咧就係3.6米左右嘅一個開間因為佢係叫做咗些少改動嘅。因為一陣間咧再同大家講一講佢邊啲位置改咗。我哋由門口再睇多啲先。咁其實入門口嘅位置咧，佢就做得比較差嘅一點啦，要批評下佢嘅。一入大門就直接到咗呢個餐廳位，咁其實就冇咩私隱度可言嘅，即係打開門咧就見到你喺度食緊嘢㗎啦，係啦。咁轉翻過嚟呢個廚房咧，咁其實130個平方呢個廚房，我覺得 OK 嘅，夠晒大啦，係嘛？U 字形嘅，跟住呢一邊我哋擺翻個大型嘅雙開門雪櫃位。完全 OK，冇問題，係啦。咁再過翻嚟呢一邊，嗱，我轉翻過嚟先，大家可以睇下，我呢一邊係一間房間。咁其實正常嚟講咧，呢間房你話想做一個睡房嚟講得唔得咧？其實冇咩問題 ，OK 嘅。但係我更加偏向於將呢間房做一個改造，因為本身130平方，我哋係有4間房噶嘛。咁我哋呢間房其實屬性咧，就呢一邊。好似佢咁樣做半放牆夠㗎啦，呢啲門就唔使要㗎啦，呢個門都唔要佢。咁呢一邊係一個茶室，因為呢邊有窗㗎嘛，打開同露台係做到南北對流嘅。所以其實呢間房你保唔保留，我覺得唔保留呢間房會好啲。保留呢間房嘅話咧，佢嘅通透性冇咁好啦。咁呢一邊就係我哋嘅一個叫做公共洗手間嘅位置啦。咁其實就唔算大嘅，但係乾濕翻嚟都做俾大家，而且係一個名次嚟嘅，係啦。咁呢一邊咧，啱先講到啦，我哋廳嘅一個電視背景牆。咁其實到期時呢一邊係一埲牆嚟嘅，跟住一邊有門口行入去，呢一度咧就係一間長者房嚟嘅。咁佢都可以望到露台嘅一個景觀嘅海景咁1.5米嘅床，其實呢間房都算還可以嘅。衣櫃嘅一個預留位置都做好俾大家啦。咁其實如果83平方，我哋做翻3房嘅設計，可能會比依家現時你見到4房會舒服啲。休息區仲有2間房嘅，咁呢一間就係一間細嘅房間啦。咁佢雖然細但係都勉強擺到1.5米床啦。但係呢個係定制嘅一個榻榻米，佢有1.5米，但係長度就好短嘅，因為佢呢一邊做咗一個定制櫃啊嘛。轉翻過嚟咧，呢個書台嘅景觀其實係我比較中意嘅。嗱，你試諗下，如果喺度辦下工或者咧做下功課，望到呢個咁開闊嘅景觀。其實成個人嘅心情都會好啲嘅，都會舒服啲嘅，啱唔啱啊？係啦，咁主人房睇埋，咁其實主人房就有套房嘅設計啦，但係呢個廁所其實真係比較小氣啦，好細。雖然做到乾濕翻嚟，但係佢好細咯，係啦。主人房嘅睡房啦，我哋係擺咗一個1.8米嘅大床衣櫃位置兩邊嘅床頭櫃都預留咗嘅，但係佢同長者房一樣。我哋一出翻嚟就可以去到呢一個露台嘅一個空間，係舒服嘅。咁現時嚟講，我哋130平方嘅一個價錢咧，21,000到26,000左右。咁點樣去區分呢個價錢？10樓到15樓之間21,000。咁其實可以望到海景嘅。咁如果現時我呢個位置企緊呢個位置起碼去到25,000、26,000。咁我哋按照可以望到海景嘅單位嚟計，21,000左右咁呢一隻單位咧，大約就275萬左右，咁我哋嘅一個首期就40萬。OK，咁接下嚟睇個細些少嘅，
佢呢一度咧，其實就我覺得格力嘅話咧，佢係比較奇怪嘅一點，佢成個二檔或者三檔戶型係非常之多嘅。我哋一共係做咗3胎8火啊嘛，咁佢基本上咧有大有細啦，咁啊大家就睇餸食飯啦，係啦。咁啊轉翻過嚟呢一邊94平方嘅啊，咁其實94咧係屬於中間嘅一個戶型。咁我哋呢一棟咧，其實亦都有60幾方啦、70幾方嘅兩房單位，但係佢係未開放嗰個示範單位，我哋就冇影噶啦。咁如果假設你想要細單位嘅海景單位，呢一棟有得揀。咁我哋依家睇翻94先。咁其實94咧，我覺得佢就彌補咗啱先130平方嘅一個缺陷啦。入到門口，起碼有一個細細地嘅玄關位。咁我哋不妨呢個位置做些少嘅一個改動啦，定製一個櫃或者做一個平方。咁啊會靚仔好多，好似咁樣啦，係嘛？咁啊轉翻過嚟嘅話，其實就傳統嘅一個樹廳戶型嚟嘅，係啦。咁啊客廳、餐廳位啦，我哋擺咗一個4人嘅位置，跟住呢一邊我哋有好多嘅空間可以做翻呢啲儲物櫃，以及我哋嘅餐邊櫃。咁包括我哋嘅一個雪櫃啦，都係做咗喺出邊嘅。咁其實呢個設計咧，因為點解要將雪櫃做喺出邊？大家過嚟廚房望一望就知㗎啦。本身呢一個廚房咧，你咁樣睇落係好舒服嘅，好通透嘅，啱唔啱啊？但係唔好意思嚇，我哋收樓嘅時候呢一度3折疊嘅一個玻璃趟門咧，係一埲牆嚟嘅，係一埲牆。咁啊，佢又冇呢個玻璃門嘅，反而呢個位咧就係我哋一個趟門啦，出到去個餐廳位置咧。所以我哋其實呢一邊咧可以擺翻嗰個雪櫃嘅位置，而雪櫃嗰個位咧，我哋可以變成一個儲物空間嚇。咁啊，佢咁樣做其實會比較符合依家後生人嘅一個叫做審美啦，因為咁樣嘅廚房其實舒服嘅。跟住個空間其實都 OK，一個細細地嘅 U 字型嘅空間係啦。咁嘅客廳嚟講咧就唔係好闊，我哋呢個客廳3米2度嘅開間，其實就算比較窄嘅，因為佢兩邊做咗一個叫做裝飾嘅牆板，所以其實就空間睇落冇咁闊嘅。咁啊出翻嚟露台先。其實94平方點講咧，我哋都望到景觀嘅，側邊望到個海景咧，東北朝向，咁其實都算還可以。只不過你要正對呢一棟，咁我哋正前方呢一棟咧就係我哋嘅一棟嚟嘅，係啦。咁啊露台連過嚟呢一邊會有一間細房，咁其實呢間房你不妨作為一個長者房或者小朋友嘅房間都好，因為佢係比較獨立，相對嚟講私密性會高啲。爹哋媽咪啦，或者小朋友嚟講咧，會住得舒服啲嘅。我哋休息區入邊仲有其他2間房間㗎，一齊睇埋佢。過翻嚟呢度咧，我哋嘅一個公共洗手間嘅位置。咁其實公共洗手間佢係做咗乾濕翻嚟啦，以及我哋所有見到嘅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休息區入邊2間房間啊。首先呢一間啦，咁其實你話佢係兒童房咧。佢空間都好大嘅，其實嗱，1.5米嘅床，拍埋個飄窗位置啦，定製咗一個櫃，跟住呢一間房其實就係西北朝向，即係朝向嚟講冇咁好，但係佢都算比較開揚嘅，望到我哋綠旗以及落邊嘅一個公園景觀啦。咁呢一邊轉彎位啦，我哋可以做翻個書台同埋一個衣櫃嘅位置，其實都係足夠空間嘅，係啦。咁啊隔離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空間啦。主人房嘅話，呢個洗手間就不得了啦，會比啱先130平方主人房嘅嗰個洗手間大好多啊，係啊，咁啊乾濕翻嚟都做好咗俾大家嘅。同時咧，呢個主人房其實我哋係擺唔到米八床嘅，因為我哋依家放到一個米5床，但係如果假設你想要擺個米八床得唔得咧？都得嘅，兩邊床頭櫃，你特不了唔要一個床頭櫃咯，啱唔啱啊？咁啊，米8床就擺到噶啦，而且都有埋衣櫃嘅位置。跟住我哋望翻過去嘅景觀咧，就係一個海景嚟嘅，都係東北朝向嘅海景。OK，咁啊接下嚟睇拉尾一隻144平方嘅，係啊，呢一隻單位價錢報一報俾大家。咁依家佢講價嘅價錢咧就197萬左右，有交易呢一隻單位，基本上你中高樓層都係呢個價錢咁上浮㗎啦，197萬到210萬左右有嚇。咁我哋首期嚟講咧，30萬可以搞掂呢一隻，月供大概我諗4000零蚊到5000蚊度啦。接下嚟睇一睇114平方嘅 ，let's go。
最後一隻114平方嘅，睇睇先。咁其實我睇咗佢呢一層嘅3個單位啦，我最中意最 like 嘅呢一隻114。咁其實我哋可以入嚟睇下嘅114咧，佢就係傳統嘅樹廳戶型啦，加埋我哋係做咗一個設計，飛機戶型，樹廳加埋飛機戶型，左右兩邊開嘅，咁私密度會更加高。首先呢個餐廳位置其實佢嘅開間有3.5米嘅。咁啊，其實我哋正常嚟講咧，擺就擺翻呢啲台噶啦。因為如果我哋擺圓台嚟講咧，就好尷尬嘅位置。因為呢一邊就大門入口，嗰一邊就係休息區嘅走廊位，所以佢擺唔到圓台嘅，只可以咁樣擺翻個長台係 OK 嘅。跟住呢一邊啦，我哋係空間非常之多嘅。咁啊，你想中意飲下啲酒嘅朋友啦，一個大酒櫃擺埋幾多酒都得，係咪先？呢一邊咧就係一個大嘅儲物間嘅一個即係儲物嘅空間啦。咁廚房嚟講，其實我覺得隔離第7期做到所有戶型嘅廚房都係我比較中意嘅呢一種腰字型廚房，因為真係非常之好用嘅。喺度係可以叫做炒菜啦，呢一邊洗菜切菜，擺埋我哋中意嗰啲麵包機又得，或者咧烤箱烤爐都冇問題嘅，係嘛？咁啊呢一邊就係一個雙開門嘅大雪櫃。114都做到呢一點，其實都要俾個拉俾佢嘅，所以點解話中意呢個戶型就係咁嘅原因啦。咁個客廳開間其實同餐廳一樣嘅3.5米，你可能視頻睇唔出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呢一邊係做咗一個電視背景牆啦，係比較厚嘅，大概有40 cm 度啦。咁呢一邊都做咗一個背景牆嘅。最主要咧係要睇翻114，佢除咗一個戶型好方正之外，我哋呢個景觀大家你睇下啦，同130平方相差咗16個平方，但係景觀係一模一樣嘅，同埋呢一隻嘅單價會比我哋130平方會再平啲。大家同樣都係東北朝向嚟嘅，但係佢嘅景觀都係一模一樣嘅。但係佢呢一個單價會更加平啦。咁我哋房間睇咗先，睇呢一間主人房先啦。我覺得呢個主人房其實同83平方嘅主人房冇咩區別嘅，但係佢多咗一個位置，入門口呢一邊係有個凹位啦，咁你可以做擺一個叫做褸嘅地方啦，即係我哋有啲冬天着嘅長褸啊，擺翻呢個位置係最好嘅啦，定製個櫃俾佢係嘛？咁啊入翻去呢個廁所咧，其實都算 OK 嘅，都比83平方廁所會大啲，係啊，亦都係乾濕翻嚟做好俾大家嘅。嗱，咁睡房空間同83平方，你話啦，有冇區別咧？我覺得冇咩區別啦，都係買白床係嘛？嗰邊一個大衣櫃兩邊床頭櫃，冇咩區別嘅咋。同埋我哋都係叫做主人房，你可以出到嚟露台，咁成個通透性會更加強，而且冇封窗嘅狀態，我覺得會比封咗窗會舒服嘅。嗱，你喺呢一邊企住，你望過去，封咗窗嘅感覺咧就好似非常之焗咯。即係你咁大個露台就完全嘥咗噶啦。嗱，你撳晒呢個露台幾咁大，係嘛？你冇必要封咗佢嘅，係啦。繼續睇翻我哋嘅一個休息區嘅位置，仲有2間房嘅。嗱，呢一邊先俾大家睇一睇個公共洗手間比較細，呢一點就冇辦法，因為戶型局限喺度，所以佢做得比較細嘅。長者房你都係擺到孖白床，你真係不得不佩服佢。孖白床嘅長者房啊，你冇聽錯啊，跟住係連埋我哋露台嘅位置㗎，兩邊床頭櫃、衣櫃位置都預留俾大家㗎啦。所以其實呢一隻戶型嚟講，佢係好方正嘅，佢嘥唔到乜嘢位置，所有位置都幫你設計得非常之靚仔。所以我覺得你如果睇吉利海岸嘅7期啦，你真係要認真睇一睇呢個單位。但係咁多亮點嘅地方，佢亦都有缺點嘅。呢一個戶型最大嘅缺點就係呢間房。你話做一個兒童房吧，佢又唔算好大啦，但係勉強買5床、買4床都冇問題嘅，即係空間冇咁大。最大一點喺邊度咧？我哋所有房間唔係都係大落地玻璃嘅，呢一度個窗口好細，咁佢加上又係東北朝向嚟嘅，雖然望到海景，但係呢一間房你可以明顯感受到佢一個單光，即係光線嚟講比較暗啊，冇咁舒服嘅，所以我覺得呢一間房間係114平方最大嘅缺點啦。但係如果呢一隻單位我哋圍翻價錢大概幾多度咧？
你都係當佢2萬1去計啦，239萬，即係你當佢240萬，同130平方有相差咗30零萬㗎啦。咁呢一隻嘅首期大概就35萬左右可以搞掂啦。月供我諗你都係5、6千蚊左右嘅嚇。咁如果你話喺珠海揾海景單位，目前嚟講邊度會有得玩咧？你除咗吉大就係唐街㗎啦。咁其實唐街亦都好大範圍嘅啫。咁我哋成個唐街佢分為3個板塊㗎嘛。係嘛？我哋依家所在呢個位置其實就叫做唐家灣半島。咁如果你係出去比較山嘅區域，就叫做高山區啦。咁而嗰度嚟講係完全冇海景嘅啦，因為成個唐街嘅海岸線就喺半島呢一邊嘅，係啦。咁加上另外一個位置就叫做唐家站，咁嗰邊就係原住居民為主嘅。所以其實成個唐街嚟講，你無論係發展歷史或者商業配套嚟講，最成熟嘅就係唐家灣半島嘅啦。只不過以前好少人會睇唐家灣半島嘅原因就係呢一邊冇咩單位揀，咁你即使有得揀，佢當其時嘅價錢貴啊嘛。你睇翻疫情之前，你買隔離海岸嘅3期、4期、5期以及6期嘅單位，基本上望到海嘅，你都去到4萬蚊一方嘅啦。咁而家我哋現市幾錢咧？2萬1到2萬6，其實呢個價錢你話貴，其實都唔算貴；你話平，其實都唔平，因為本身珠海嘅一個價錢叫做分佈比較點講咧，比較散嘅。咁其實最主要我哋喺珠海嚟講，大家睇都係睇幾個片區嘅啫，一係唐家灣半島，一係十字門，一係就金灣航空新城，一係就我哋講緊嘅老香洲啦，拱北嗰個片區。但係目前嚟講，你話潛力最大或者咧個未來可以俾你更加多驚喜嘅地方，無非就係我哋一個唐家灣半島啦，以及我哋一個航空新城，因為十字門同埋我哋拱北已經係完全成熟咗啦嘛，已經係叫做冇乜嘢可以更加多嘅大型基建俾到大家。咁而呢2個地方嚟講咧，我哋仲會有啲土地，即係政府到時可能有個大嘅 project 落嚟，咁都會響呢2個地方啦。咁包括我哋而家講緊嘅3G 通道，咁佢會唔會通咧？咁呢個係一個問號。咁佢即使會通，亦都係唐家灣半島嘅。咁佢如果通咗之後即係題外話都唔怕講咧。你喺呢一個位置真係講緊半粒鐘去到深圳前海，因為我哋依家今日天氣就比較差嘅，你望到海對面嗰邊咧，其實就係深圳嘅前海嚟㗎，係啊。咁今日有啲霧啦，所以你睇唔得好清，係啦。咁除咗呢一個區位之外咧，咁其實成個唐家灣嚟講咧，我哋最多配套嘅地方就係呢一條海岸線㗎啦。咁而呢條海岸線上邊依家最秀嘅單位就係呢一個格力海岸嘅第7期以及第6期，但係第6期就冇景觀嘅，咁第7期就有海景開幕。咁佢嘅配套有包含邊啲嘢咧？啱先我哋所講到嘅2個商業體，包括我哋成個18公里長嘅海岸線情侶路啦，叫做都向我哋樓下。咁包括成個唐家最大嘅海濱公園都係我哋門口。包括珠海第2個遊艇碼頭會所都喺呢一個位置，所以其實佢嘅位置係冇得輸嘅，係啦。咁至於佢嘅價錢嚟講咧，就因人而異嘅。咁其實2萬幾即係2萬1到2萬6呢個價錢，喺珠海選擇係好多嘅。但係如果有海景去選擇嘅話咧，其實基本上我諗冇咩選擇，因為即係你如果去到吉大嘅話咧，有咁靚仔嘅海景單位，你起碼都去到三字頭、4字頭㗎啦，即係大家價錢嘅相差一半㗎啦，係啦。咁單位嚟講，我哋今次就影咗3個嘅啫，94、130平以及呢一個114平方嘅。咁如果你想要啲細些少嘅單位，其實都有嘅。我哋有60零方、70零方嘅2房啦，亦都係海景單位。咁其實今期嘅視頻就分享咁多先啦，下一期再見啦，好嗎？See you later，拜拜。